係 Rainbow， 咁今集就會同大家一齊去 Chiikawa Bakery 做探店分享。依家終於都唔使預約，可以直接 walk in。好得意咯，佢有個熊仔，跟住呢度又有。我要買 postcard， 但係呢啲襟章都要抽咯，所以我唔要。跟住我要公仔。熱狗啊，得意。揀一隻最好嘅先。哇！呢個熊仔袋咁鬼脹嘅，啲熊仔袋有啲係脹 P 嗰樣 OK， 但係個熊仔袋脹咗。呢個好靚，我都要。哦，好靚喎呢個，但係麵包嚟㗎，定係蝦片？喂，呢個好得意啊！算啦，我媽影咗當買咗。喂，呢個都好靚啊！啊，買麵包頭好定袋好？但係麵包頭好似好啲喎。之後分享下喺 bakery 度買嘅嘢。首先有呢一個手抽袋，上面有一個好大嘅 Chi logo 寫住 bakery 啦，同埋有呢一個布嘅吊牌，有佢哋三個喺度整麵包。跟住後面咧都會有啲細節位。我見到甲蟲仔套發同個袋好靚，所以我諗緊買唔買。跟住我同事就話：不如快啲買啦，有 Chi 喎，甲蟲仔喎。跟住我就都係買啦，同埋佢呢個啡色嘅配色都幾好襯。跟住就係一定要買嘅麵包公仔。其實呢款都出咗好耐咯，但係我之前冇喺官網買到，咁所以就即刻去到順便可以揀樣咁樣買。呢一款一開始我覺得唔算好得意嘅，點知我同事話：喂，有熊仔喎，係喎，跟住有好可愛嘅熊仔麵包咯，勁得意咯。咁所以我最後都係要買佢翻嚟。佢呢個粉紅色嘅廚師衫好得意哦。而呢一隻就係熱狗咁樣嘅 Chi 啦，有啲醬料咁樣都好得意啊。然後係原個嘅麵包，買咗甲蟲麵包同 Chi 麵包。然後係 postcard， 買晒兩款。咁跟住啲圖案係咁樣嘅。跟住呢個係唔知係買嘢飲定係消費送嘅襟章，跟住有 memo 字，